你有冇試過咁樣嘅情況？早上起身一擘大眼，個腦入面咧已經有一張 to do list 喺度啦。搭巴士嘅時候，一時又會覆下 message，一時又去睇下新聞，就連食飯嘅時候都一路睇住社交平台，飯餸本身嘅味道都唔記得品嘗。就係咁一日又一日，生活咧就好似借剩翻要完成下一件事嘅好倉促嘅節奏。我哋每日嘅生活就好似喺度趕時間咁，匆匆忙忙咁去完成一個又一個嘅任務，但就令到我哋好少可以停低落嚟，仔細咁去觀察一下周圍嘅世界，而我哋嘅注意力就變得支離破碎，無法集中，生活慢慢缺乏新鮮感。呢個現象呢，就被稱為 attention panic， 注意力恐慌啦。你對上一次真正用心咁去觀察一樣嘢係幾時呢？咁你又想唔想可以幫自己去激發到更加多嘅創造力同埋靈感呢？如果你想嘅話，咁我哋就需要重新去學習一個技能，就係觀察啦。今集想同大家講嘅呢本書呢，叫做《觀察的藝術》。呢本書入面呢，記錄咗131個生活化嘅練習，教我哋點樣去提升我哋嘅觀察力，並且令我哋能夠從中得到快樂同埋啟發。原書嘅書名呢，叫做《The Art of Noticing》。作者係 Rob Walker， 佢係一位資深嘅記者同埋作家。佢通過自身嘅經驗啦，同埋一大堆嘅案例，引導讀者學識從睇變成睇見，學識從被動接收資訊到主動探索同埋體驗。書入面咧涵蓋咗咧各式各樣嘅練習，從觀察身邊嘅物件，感受唔同嘅聲音同埋氣味，再到主動咁去探索新嘅場所，同其他人建立聯繫，甚至乎咧係獨處啊、反思啊，佢都有教嘅。作者並唔係要求你去變成一個藝術家，而係鼓勵你用更加敏銳嘅感官、更加開放嘅心態去體驗生活入面嘅點滴。透過呢啲練習，我哋唔單止咧能夠培養到啦更深層次嘅觀察能力，能夠去發現日常生活入面嗰啲被忽略嘅美好嘅事物，更加能夠咧提升我哋嘅創造力，令到我哋嘅生活更加豐富同埋更加有趣。如果你叫我咧用一句說話去概括呢一本書咧，我會話呢一本書係科學版嘅當下的力量。OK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馬上開始講呢一本書嘅主要內容。